北角海面驚現4腳泳客，但係游水技術一般，需要消防員出手相救。星期一晏晝4點幾，一隻大約3尺長嘅野豬被發現喺北角海旁水面上漂浮，懷疑佢墮海受傷。警方同埋消防接報到場之後展開救援，但係野豬一直喺海面撥水前進，由北角警署對開海面往西邊游。消防員擔心野豬冇力會浸親，多次向水面抌水泡，但係野豬不斷掙扎，遲遲都未能獲救。捉到啦！最終救援人員喺北角碼頭一帶將野豬救返上岸。經初步調查，發現嗰隻野豬背部受傷，其後由愛護動物協會人員接走，交由獸醫作進一步檢查同埋治理。